點 action 啊！今日俾 Marvin 擺上台，要我記姐上鏡，化妝都唔得啦。平時可以唔化，今日隆重其事、隆重尊重呢一個訪問，冇辦法，鏡姐一定要化妝。主持人靚唔靚仔？唔答我嘅嗎？佢哋都有睇鏡生活㗎，所以我會話佢係靚仔啊！靚仔。你哋會睇鏡生活咩？係啊，你係鏡姐啊嘛，佢知道你係鏡姐啊。係啊。係啊，拍資經理人啊嘛。我有睇，佢哋可以睇 YouTube 嘅咩？佢哋有方法嘅，佢哋都喺香港啦而家。哦。佢哋知介紹佢個台，跟住開俾人睇。係啊。係咪好笑啊？哇！咁都拍到片。我 send 咗鏡生活俾佢哋睇啊。仲有 CJ 添啊！一陣我捉下 CJ 訪問下你先。要唔要嗌埋 CJ 而家過嚟啊？晏啲啊！我 set 機嗰陣時啊，而家呢個 making of 花絮啫，到時 keep 吸落去咯。Hello！哇！今日你睇下我哋幾靚，又化妝，化晒妝㗎，做得幾靚咪係，因為 Marvin 咯，好犀利啊佢，央視咧嚟訪問佢話創業點樣創業 OMG 係咩，跟住就叫佢邀請屋企人同埋朋友，就捉咗我哋兩個啦。咁當然仲有其他朋友啦。咁啊而家咧，阿鏡姐預備出去做訪問啦。晏啲再同大家傾偈啊嚇，一陣見。您全程看着我就可以啊，不要太激动。这些问题你都看过了啊？看过了。我们就简单聊一聊。对对对，我机都没录进吗？没有，那我再靠一下。就我想很比较轻松嘛。对，轻松一点。您坐直一些，哎，放松，坐直一些。就不要靠背儿，不要靠背了，不要靠椅背了，哎，这样是最，这样哎，这样是最自然的，对，这样可以吗？可以，该我聊天。之前都是安排别人哈。对，我都是他，我是幕后的嘛。我都是做幕后工作的。最胖。嗱，呢個呢就係我哋嘅化妝師啦。佢呢幫好多 superstar 化妝㗎，邊個我就唔講啦。佢係真係 superstar 嘅化妝師嚟嘅，演唱會啊。咁啊，我就唔講幫邊個 superstar 化啦。咁我又識咗佢好多年，10幾20年啦，又係好好嘅朋友。哇！咁快鏡姐就做完訪問啦，輕輕鬆鬆又過關啦。而家咧就等阿 Marvin 另一啲朋友嚟，咁啊當然啦，鏡姐喺度梗係會拍攝下現場花絮啦。喂 CJ， 係點啊？緊唔緊張啊？你頭先？好緊張啊，仲緊張。係啦，CJ 個妝幾靚咁啊化得。喂，真係我都話叫你平時化妝㗎啦。但係平時唔識化啊嘛，你有冇我。學嘢啫頭先？我頭先學到少少嘢啦，頭先阿璇幫我化妝嘅，咁佢用啲嘢都係
即係好靚啦，同埋好精準啊！佢譬如會幫我內眼線啦畫翻，咁同埋係有啲遮瑕，咁樣都做得好好嘅。平時真係化下啦，真係爭好遠㗎。原來咧畫內眼線咧係爭好遠㗎，即係會精神好多咯，係咪啊？係啦，梗係。呀！真係要化㗎，你唔好懶啊。係，明白。成日俾嘅鏡姐話懶。都話晒係咪？係。Pro 㗎嘛。要 pro 嘅係化妝又要 pro，着衫又要 pro 嚇，最緊要上庭嘅時候更加 pro 就最好啦。上庭嘅時候畫條眉，你仲唔死我？唔係，我知啊，喺幾時畫條粗眉啦？即係上刑事法庭嗰啲咧，即係去裁判法院嗰啲咧，就要畫翻條粗眉係嘛？梗係啦，真係要畫，真係爭好遠嘅。係。嗱，你睇翻下次我剪上咗之後咧，你睇翻呢條片啦。好啊。幾靚。好啊，你個妝都唔弱啊，好自然啊，係嘛？自然嘅係。係啊，最緊要係自然，又唔好化得太濃，咁然後個粉底又好好咁樣唔浮粉，又好緊要嘅嚇嚇。你知唔知啊？頭先阿璇啊係讚我啲皮膚係好好啊。咁你啲皮膚係好喎。係啊，咁啊，其實咧，我對於護膚就會日子有功少少啦，因為我係搽啲好啲嘅 serum 同埋搽啲好啲 cream，咁啊成件事就爭好遠嘅啦。係啊。係啊。費事賣廣告啦。我就冇賣廣告嘅。啲網友實問你，咁你搽咩啊？咁嘅喎。我遲啲留言先話翻俾佢哋聽啦。好啊。係啊。好。嗱，呢度就係我哋訪問嘅地方啦。好啦，又有第二個嘉賓到啦。喂，Marvin 講幾句啊？喂，點啊？你今日點啊？央視嚟特登訪問你喎，你感覺如何啊？希望啊，冇喎，多謝鏡生活嘅網友支持咯。咁其實央視同鏡生活都係一齊去講 OMG， 都係好中意你哋中意嘅嘢咯。咁冇咩嘅，俾心機做好啊！你哋有冇啲咩問題啊？用成點啊？阿卡文啊，你啊開名先。留言啦，大家。你哋留言啦，你哋咩想問啊？因為佢哋啱啱拍攝中間咧，我都唔知，你都知道平時唔係好知講咩好啦。我講咩好？你想聽乜嘢啊？網友。嗱，大家咧遲啲啦，留意啦。如果央視出佢個訪問咧，阿鏡姐會話俾大家聽㗎。好似6月啊，唔係，我唔知啊，5月底6月啊。總之大家留意鏡生活啦，鏡生活會話俾大家聽㗎。因為我都唔知，只有鏡姐先知嘅咋。係全靠有陣時啊，鏡姐提我話，記得化妝啊，記得整咩啊，記得咩啊咁。咁如果唔係，我都真係唔知頭唔知路咪係咯，呢條友啊，就咁話，喂，你嚟幫我做訪問啦。我話咁化妝咧，佢話冇喎。哦，喂，大佬，你啊天生麗質啫，阿鏡姐唔得㗎嘛。你睇呢個，嗰個題字啊，嗰個我哋邀請另一位廣東省嘅書法家題字啊，去歡迎 CCTV 欄目組光臨香港喜盛堂拍攝等等。哇，Marvin威啊！嗱呢鑊，央視都特登嚟訪問佢啊！全靠大家，全靠多謝鏡姐支持，多謝網友支持，網友啊，全靠你哋獨具慧眼啊！你哋幾時開始用嘅？大聲啲話俾人聽！我一早知啦，哈哈哈！到時個訪問出街咧，鏡姐一定話俾大家聽，大家就到時請留意啦。拜拜網友，多謝支持，繼續支持鏡生活。喂，仲有啊，好消息！Marvin 喺澳門啊，即將開 OMG 店啊，25號就喺上葡京。
佢就過去開幕剪彩啦。到時鏡姐亦都會喺現場拍片俾大家睇嘅。要唔要過嚟啊，網友？要唔要過嚟玩啊，網友？網友？網友要過去呢，25號晏晝嘅幾多點1:18喺上葡京OMG Plus 嘅店，跟住會剪彩、動撐嗰啲呢。舞獅嗰啲。係冇，我跳嘅啫，係啦 OK 我係嗰條舞龍，跟住鏡姐就係嗰個舞獅。嗱，睇下你哋有冇緣啊！澳門嘅朋友，到時你想嚟趁墟啊，過嚟上葡京探我哋啦。到時見啦，拜拜。喂，報名啊！一齊去啦，不如。使咩報名啫？佢哋自己喺 OMG 蒲頭咪得咯。係咯，你到時你哋識㗎啦，你見到我哋一齊玩啦，到時係嘛？跟住去食下嘢啊嗰啲咧。係啊，去打劫啊！食水蟹粥啊！上次我哋係咪有去澳門拍啊？睇下今想拍咩？咪睇下今次網友我哋食咩，留言講我哋再介紹。OK。係，淨係掛住食唔得㗎喎。